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微世界微觀賞。今集我哋一次過介紹兩個作品。呢兩個作品有咩特別呢？大家都係同樣係一間理髮鋪，但係唔同年代嘅。微模型創作藝術家陳鴻輝先生咧，創作呢兩個模型咧，係想表達唔同年代理髮鋪嘅模樣。至於詳細係點樣樣嘅咧，而家由輝哥介紹。阿輝哥今日過嚟介紹啲乜嘢啊？輝哥，今日我哋介紹一個以理髮為題材嘅兩個作品，一個叫巷仔理髮，一個叫跑車速剪。呢兩個作品嘅比例同樣都係1:12嘅。巷仔理髮咧就係2022年完成嘅，另外呢個跑車速剪咧就係2023年完成嘅，都係接住一齊做噶啦，即係好似前後轉咁啦。係啦，咁啊呢兩個題材咧表達咗兩個唔同年代嘅理髮嘅鋪頭係點嘅樣嘅。一個咧就大約係80年代啦，一個就係現今世代嘅理髮鋪啦。以我所知咧，阿輝哥咧係根據一套喺1983年 TVB 播映嘅新聞透視，主題係老闆唔易做，其中裏邊介紹嘅一個巷仔理髮，好多都係參照呢一個理髮鋪而製作嘅。至於新嘅跑車速遞咧，係參照一個真嘅理髮鋪裏邊嘅陳設創作出嚟嘅。啱唔啱啊，輝哥？係啦。呢兩個作品咧，其實有一個共通點嘅。兩個作品都有3個人物嘅，一個咧就係理髮師啦，或者以前嘅飛髮佬啦。另外咧一個小朋友啦，另外仲有一個媽咪嘅，媽咪帶個小朋友去飛髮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講咗個舊嗰個理髮鋪先。嗱，咁我今日介紹呢個作品嗰個大致上係點樣噶啦。咁啊，以一個橫街搭建成一個理髮鋪頭咧，所以喺一條巷仔，好似兩座大廈中間，咁佢就可以開咗一個理髮鋪嘅鋪頭啦。入邊咧有3個主角啊嘛。咁其實我反映一個故事嘅。咁呢個故事咧就話咧，小朋友咧好怕去飛髮嘅。咁啊，媽咪咧就帶佢小朋友去飛髮喎，話俾小朋友啊，伯伯好手勢㗎，唔痛㗎。咁咧仲特登買定一個車仔喺度，咁啊收埋咗，等阿小朋友咧，阿輝哥啊，阿輝哥你嚟㗎？可能當佢係啦。阿輝哥咧飛完髮之後就獎勵佢啦，咁啊表現一個母愛嘅一個親情啦。呢個作品咧除咗反映呢樣嘢之外咧，其實有一啲經典嘅飛髮鋪入邊嘅陳設咧，我都擺咗落去嘅。譬如一個傳統嘅飛髮椅啦，以前啲飛髮鋪咧都會幫啲顧客咧就洗埋頭嘅，咁會有個熱水爐啦，會有個洗手盆啦，坐喺張凳仔度咧，咁啊污前咧幫個顧客洗頭嘅。咁啊另外有一個花灑仔嘅，就係呢個石油氣樽啦。除咗呢個洗頭之外咧，咁以前啲飛髮佬咧都會幫人剃下鬚嘅，咁啊見到有剃鬚刀啦，咁亦都會有一個呢啲咁嘅嘢喎。呢個咩嚟咧？呢個就係一啲粉啊！剃鬚之前就幫你洗塊面咧，揼啲粉落去咧，等佢滑啲啊嘛。咁啊，另外仲有一啲梳啦。我有一伯咧咪揸住呢個嘢，呢個鉗嘅，其實係一個剪髮器嚟嘅。咁啊，上海通常都會用呢個剪髮器嘅，一個工具，一個武器嚟嘅。剪落去咧勁痛嘅，咁啊通常會連根拔起嘅。最有代表性咧就係呢個牛角風筒啦，咁啊通常都話呢個牛角風筒係犀利啦，火力十足，吹到咧頭髮都窿埋，好響喎，好響，好驚呢嚿嘢。仲有老夫子啦，阿陳秋霞嗰本係金電視嚟㗎，好似係。係啦。咁以前咧飛髮通常都會有擺啲雜誌喺度啊，咁我哋見到呢個成紮報紙啊、雜誌都擺晒喺度啦。咁咧我就發現咗有個錄音機喎，下底咪有錄音帶㗎？下底有啲錄音帶喺度㗎，有《倚天屠龍記》啦、《天蠶變》啦。除咗呢個錄音機個功能之外咧，其實錄音機即係有個收音機功能㗎嘛。其實阿伯咧就好中意賭馬嘅，閒時就會賭下馬咁樣啦。咁有收音機又聽馬仔嘅。似呢個阿叔咁樣揸住本馬報。係啦，咁啊一度做嘢就喺度聽馬仔啦。我哋都見到阿伯咧會玩雀嘅，咁可能朝頭早去上茶樓啊，攞住啲雀探翻1盅2件啊，跟住先翻嚟開工，咁所以就跟住整咗個雀籠啦。嗱呢個陳設咧，除咗講阿伯嗰個剪髮佢個工作之外咧，都反映咗佢一啲佢自己嘅生活嘅。阿伯咧通常有阿嬸噶嘛，阿嬸嚟送飯。嗱呢度咧我嚟到呢度，嗱會見到個飯壺啦，另外一隻碗啦。嘅筷子啊，咁啊代表咗你阿嬸咧，平時咧就會送啲飯嚟，咁啊食完偈咁就繼續開工嘞噃。
張凳咧咁啊就咁坐喺度咧冇咁舒服嘅，咁夏天啊嘛，咁通常都會鋪一張竹席上去嘅，咁呢張竹席咧又真係手織出嚟嘅，地下都做到啫。誒頭髮碎啊咁啦，即係隻貓喺度轉緊個老細喎，係食開飯啊老細。咁啊呢扎嘢咧其實咧好無聊，咁啊擺咗啲餅罐啊，呢個廁紙啊呢啲咁嘅雜筍嘢啊，咁啊擺咗喺度啦，咁啊充餐下場面咁啦。啲綿羊仔咧本身就買翻嚟咧就好渣嘅，咁我都經過啲唔同程度嘅加工啦，先做咗呢個綿羊仔出嚟。嗱咁咧，我哋就做咗個萬能鋼鐵架啦，咁上面擺咗花盆啊，擺咗啲濕碎嘢喺度啊咁啦。嗱側邊咧，我就做咗堂梯，鎖咗嚟鐵鏈鎖住佢啊。咁嗱，最特別嘅嘢咧，入邊咧我就整咗個老鼠籠，捉老鼠嘅。咁啊有條喉啦咁啊，譬如水喉咁樣污糟邋遢啊咁啊，通常後巷都係咁噶啦。咁嗱，船頂嗰啲入邊都有嘢嘅喎，通常入邊咧個船頂都會好污糟噶嘛。咁除咗垃圾之外咧，嗱呢啲乜垃圾啊，呢啲乜衫啊，都掟爛咗個花盆啊。另外咧，仲有兩樣嘢比較重點嘅，就係呢個充滿咗橙皮嘅叫咩啊？叫垃圾袋咯。係啦，咁啊原本包住佢嘢咧，都掟落嚟都散咗啦。咁啊另外咧，仲有一張阿媽咧唔合格咧，禮手就劈咗落嚟嘅成績表。呢張成績表咧犀利啦，我本人嘅成績表嚟嘅。係咩？咦，滿江紅喎。係啦，冇錯，滿江紅嘅，叉叉劣劣啊咁樣，呢個成績標炳啊，師星係嘛？係啦，咁啊特登真係你㗎？真係我成績表嚟㗎，你可以寬大啲睇下㗎。好啦，我哋講完呢個巷仔理髮啦，鋪頭都熄埋燈啦，我哋移過隔離啦。現代化嘅理髮鋪啊，阿輝哥，我哋又開始講下呢個現代化嘅理髮鋪。現代化嘅理髮鋪咧，今時今日咧好多都係一個速剪嘅，咁所以我叫跑車速剪。呢個係廢嚟㗎，你自己 design 㗎？係自由自己 design 嘅。咁呢個咧就真係同樣係參考一個真實嘅理髮鋪嘅跑車速剪嘅鋪頭去做嘅。唔知點解會叫跑車速剪咧？就因為咧，其實我擺個真係個跑車喺度，紅色嘅跑車。同樣地咧，亦都有三個主角嘅，就係媽咪啦，一個咧就係小朋友啦，另外呢個咧就係理髮師啦。理髮師好似後生咗好多啊！嗱，而家好多新型嘅理髮店咧，都會擺啲跑車喺度咧，嚟吸引啲小朋友嚟飛髮㗎。等啲小朋友咧嚟到咧，可以感覺到好似一個樂園咁樣喎。小朋友咧就坐喺上邊啦，飛髮啦。咁啊，另外仲可以影下相咁樣喎。咁啊，學一個開心嘅飛髮旅程啦。咁一定要做一個標準嘅動作，就一定係要打卡啦。咁啊，呢個係一定而家最基本嘅動作嚟㗎啦。即係影得靚仔定唔靚仔，而家要影翻張相先。可能飛髮前、飛髮後啊，係嗱，有一個樂園感覺咧。咁啊，除咗一個跑車之外咧，咁我曾經咧見咗啲鋪頭咧都會掛咗啲動物頭喺度嘅。咁我參考咗佢哋咧，咁啊做咗幾隻喺度擺咗喺度喎。咁其中包括呢個白天鵝啦，另外呢個梅花鹿啦，呢個羊仔啦，呢個馴鹿啦，呢個長頸鹿啦，猩猩啦。除咗呢啲之外咧，為咗吸引一啲小朋友嚟到呢度飛髮嘅咧，咁亦都加咗一隻公仔機啦，仲有一個可以騎彈下嘅搖搖馬啦，
咁啊講個層次啦，不如。好啊，好啊。咁我哋坐低通常咧都會有塊墊咧幫你墊住啦，另外有一條帶咧俾你圍住嗰個頸啦，另外仲有一個消毒櫃啦、酒精搓手液啦、風筒啦、一啲梳啊、一啲電動嘅剪髮器啊，咁其實咧都係有齊嘅。咁另外呢條喉咧就攞嚟吸一啲，譬如剪出嚟嗰啲頭髮碎啊，咁我都做翻晒落去嘅。我哋去剪髮咧，通常都唔收現金噶啦，撳張飛出嚟，用八達通收錢啫嘛。呢個係一個基本嘅收錢方法啦，同以前已經好唔同噶啦。嚟到門口啦，我哋會見到有公仔嘅佈置啦，有河馬啦、獅子啦、老虎啦、大笨象啦，另外仲有牛喎。咁牛咧，我整隻牛喺度啊嘛，你整後邊整翻一張凳，黑白凳，襯翻隻牛嘅。咁啊，仲有呢個彈珠機啦，同埋扭蛋機嘅。呢個扭蛋機好似話係你自己親自做啊，唔係嗰啲扭蛋機嚟㗎。係因為街買嗰啲通常都係大個啲嘅，咁啊唔係啱我比例，咁我呢個就親自自己整出嚟嘅。呢個都係。呢啲都係嘅，呢啲都係嘅，手做嘅，呢啲全部都手做。除咗紅色跑車之外咧，我另外其實仲有預備咗一架嘅，就係呢架啦，吉普車啦。呢啲車咧，其實咧我都會經過改裝嘅。咁啊，原本個車就唔係咁嘅樣，有頂啊咁嗰啲，咁我哋全部 cut 咗個頂去啊，改成咁嘅樣咯。透過兩個唔同年代嘅理髮店嚟反映出兩個年代嘅社會變遷。以前嘅都市冇咁急促嘅，今時今日可能個社會越嚟越轉變得快啦。咁當然飛髮都要用速剪，咁同時咧利用咗呢個模型咧，反映兩個年代母親對小朋友嘅愛護啦。以前嘅小朋友可能好怕飛髮，母親就買架車仔嚟氹佢啦。咁今時今日飛髮已經係一個親子嘅活動啦，咁可以為打下卡啊，兩個表達咧都反映咗社會嘅唔同咗啦。好，今集又完結，最後多謝大家嘅欣賞，多謝輝哥，拜拜，拜拜。